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謝飛 Daniel 啊！而家我到咗呢個馬丘比丘嘅印加帝國遺址啊，建於15世紀，而家成為世界新7大奇景。前往方法咧，通常咧比較方便咧，就由呢個秘魯首都利馬啦，坐落陸機去 Cusco 先啦。其實玻利維亞咧，拉巴斯亦都有哥倫比亞航空咧直飛個 Cusco 嘅。兩條航線咧都係1個半鐘頭機程之下啦。到咗 Cusco 咧，佢個即係海拔咧都有成3399米啦，所以通常都會休息1、2日先至去呢個 Machu Picchu 嘅。咁我哋入住咗呢一間嘅 Boutique Garden 嘅酒店啦，平均一晚都係50-60蚊美金，相當之唔錯。去呢個 Machu Picchu 咧，呢個馬丘比丘古城咧，可以跟1日嘅團啦。通常一般咧係4點鐘或者5點鐘到就會喺酒店接你啦，然後咧就去火車公司嗰度咧就會轉巴士去火車站啦，跟住再坐個零鐘頭火車咧就先至到嗰個 Machu Picchu 嘅車站啦。Bye。除咗沿途欣賞風景之外咧，車上咧就有啲嘅歌舞表演喎。火車嘅洗手間咧亦都好乾淨啦，設備齊全啦，啲旅遊火車嘅設施都係唔錯嘅，同埋有埋個窗口添噃。大概我哋坐個半鐘頭火車咧，就到呢個 Machu Picchu 嘅火車嘅總站啦。落個車之後咧，我出閘啦，好似個市集咁樣。我哋先揾翻我哋嗰個嘅入去 Machu Picchu 嘅特別嘅導遊啦，佢會帶我哋入去講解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會落去呢一個嘅巴士站嗰度咧，就會坐另外一啲嘅巴士咧上去呢個嘅 Machu Picchu 上邊啦。大概都係半個鐘頭車程啦，一路爬住個山上去。都相當之驚險嘅，周圍都係群山環抱啊！終於到達咗 Machu Picchu 啦！今日咧你見到咧後邊咧嗰個古城咧有藍天白雲啊，其實係非常之少有嘅，因為而家係雨季啦。咁大家睇到嗰個天氣咧，亦都係非常之靚啦。太陽出嚟咧亦好曬嚇。咁咧我一陣會帶大家落去睇下呢個嘅古城，究竟同我20幾年前有冇唔同嘅地方咧 Mountain, that's Machu Picchu Mountain. 原來咧後邊山後邊咧呢個先至佢係 Machu Picchu Mountain。我哋成日睇個古城嗰嚿山咧，原來其實唔係嘅。咁呢個嘅 Machu Picchu 今次嚟咧，同我20幾年前咧有咩分別咧？當年嚟咧，其實就個設施咧就冇咁齊備啦。個古城咧就一樣啦，冇乜特別嘅變化啦。但係嗰個巴士站啊，同埋佢個廁所咧就做得比較完善啲啦。但係去廁所要俾錢嘅。而另外咧，今次入嚟嘅時候咧，個門票係非常貴啊！我跟佢哋1日嘅團啦，因為你要包埋巴士嘅導遊啦，同埋火車嘅費用啦，平極都要300幾400美金一個人啦。個團咧通常都係由呢個 Cusco 出發啦，凌晨咧可能4點零鐘出發啦。全日咧係15個鐘頭時間到傍晚翻嚟嘅，比起以前嚟講咧係真係貴咗好多啦，即係2-3倍都有啊！呢個係秘魯印加帝國好重要嘅一個嘅位置。其實馬丘比丘咧嗰個嘅海拔咧係低過 Cusco 嘅，大概2500米啦。所以相對嚟講，空氣咧oxygen 咧會多翻少少啦。整個城市裏邊咧係包括咗有民居啦，有儲糧儲水地方啦，同埋一啲嘅宗教場所啦。佢1983年咧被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咧列入為世界嘅遺產。
其實整座古城咧由啲巨石去砌成啦，亦都係經過咁多年咧，亦都係保存得完好嘅。參觀完古城之後咧，咁我哋可以翻去個火車站嘅小鎮度咧，可以食個 lunch 啦，可以飲杯啤酒，然後跟住先坐火車翻去 Cusco 噶，甚至乎可以喺個市集嗰度咧買少少手信同紀念品啦。都係相當之多嘅一啲嘅特色嘅印加嘅一啲嘅工藝品啦，大家可以不妨選購。其實今次去馬丘比丘咧係2月初嘅時間啦，原來之前嗰幾日咧，當地發生呢個暴亂同埋罷工嘅抗議活動啦，佢哋抗議政府咧中央去管轄呢一個嘅入場門票嘅制度啊，所以喺當中咧馬丘比丘個火車嘅鐵路咧曾經停駛咗成個幾禮拜，據聞有成超過1000人嘅遊客咧喺山上面被滯留啦。去咗呢個馬丘比丘之後咧，原來喺2月尾咧，當地咧就即係山洪暴發啦，發生山泥傾瀉，有2名嘅遊客失蹤啦，同埋有10幾人係受傷嘅。咁啊，鐵路咧停咗成2日時間啦最少，所以今次去到咧亦都係非常之感恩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再坐翻嘅專車咧去翻 Cusco 嘅酒店啦，翻到去都係傍晚時候啦，就Cusco 嘅夜晚都相當之靚嘅，咁啊就今次嘅旅程咧就係完成啦。咁俾個 like 我 subscribe 同埋 share 我條片啦，下條片我繼續分享呢一個嘅南美嘅其他地方嘅特色。拜拜。